咁我啱先咧見到咧，有好多朋友仔咧就問阿小圓姐姐嘅呢個蛋白粉係咪？嗱，我同你哋講呢個蛋白粉咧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咧？有冇人咧啲糖高嘅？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咧啲老人家咧？已經係鬆晒㗎啦，啲肉開始泡腍腍㗎啦。有冇人啊？有。如果有人咧糖高嘅，發現自己唔正常嘅，我哋咧唔能夠食好多啲飯啊乜嘢之類嘅，你可以食下我哋呢一個蛋白粉㗎。每日一羹仔，你朝頭早可以食一羹仔嘅，喺飯前食，用水就得㗎啦，用水就得㗎啦。或者係乜嘢咧？或者係喺飯後食。晚上飯前食又得，食咗之後咧，我哋啲糖咧，佢唔會話突然之間嘣一聲拉高，佢慢慢地緩解㗎，緩解我哋嘅代糖嘅過程啊，然之後咧將嗰啲糖排咗出嚟，即係話我哋個肚墩仔好大嚿嘅，佢會慢慢地你長期食嘅，佢會細細地落嚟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啲術後嘅人咧爛咗隻手啊，好難好返嘅，你都可以食下，可以減少我哋嘅糖嘅吸收，平穩我哋嘅糖嘅，聽到未啊？聽到未啊？你應該好多人食過㗎啦。嗱，我呢個蛋白粉咧，係同醫某院嘅攞出嚟嘅價錢係同步㗎。營養科。你睇睇我哋呢個咧係保健食品，你睇清楚未？係保健食品。咁我咧，我而家咧有好多人問我咁樣嘅，因為咧我上次咧就剩翻11份嘅庫存。如果你哋直播間有人係糖嘅。我而家上咗佢啊，或者我哋唔想個肚腩咁大嚿嘅，或者我唔想食咁多嘢嘅，我食飯嘅時候滗一羹仔，一日飲一殼仔就得㗎啦。我開咗未㗎呢嚿嘢？呢個未開嘅。咁我有冇開過㗎？下邊啲新嘅呢啲。嗱，我開咗佢一殼仔就得啦。我有冇杯啊？有冇水啊？嗱，我俾你睇睇，用40度嘅水。好，嗱，我拉出嚟俾你睇睇。嗱，我嗰日冇拉出嚟俾你睇嘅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嘅話，我哋係冇加過咩植脂末啊，冇加過啲乳製品啊，冇加過糖㗎。佢只係大豆分離蛋白，仲有乜嘢蛋白啊？同埋我哋進口嘅乳清蛋白。仲有我哋進口嘅乳清蛋白，我哋聞到嘅就係我哋嘅蛋白味。你哋喺出邊買嘅係乜嘢咧？有人工色素嘅，有添加植脂末嘅，植脂末添加落去咧對我哋人體唔好噶。係增加我哋嗰個代謝嘅壓力啦。嗱，我而家咧，我攞一杯俾你睇睇啦。我就係咁樣咁呆地，然之後咧，我攞隻羹，嗱，我攞隻羹嚟分俾你睇睇啦。你去醫某院咧，佢係358蚊一罐嘅。呢一種蛋白粉咧，同你哋平時喺其他直播間買嘅唔一樣噶。佢係保健食品，佢係小藍帽嚟噶。佢係小藍帽嚟噶，而且佢冇糖，乜嘢都冇噶，淨係蛋白噶咋，淨係蛋白粉噶啦。我哋呢個含量高啊，我哋冇加過其他嘅嘢啊，即係因為我哋我哋嘅負離子有二氧化硅。嗱，你睇清楚，嚇。睇唔睇得到啊？而且佢同埋咧，佢唔會結塊嘅。你睇下你沖嘅時候，佢係唔會結塊。你放得植脂末嘅，佢係會結塊嘅。我哋呢一個咧，佢係唔會結塊㗎啦。你睇到未啊？嗱，你冇連上嚟。佢之後咧，冇錯。你睇下剩翻幾份喎？阿妹，你俾我睇睇喎。係，阿靜冇連上嚟啊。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，我哋呢個咧，我哋包裝上面雖然我哋寫係85%嘅嗰個含量，但係其實我哋嘅實測報告係90.8嘅。剩翻5份嘅啫，冇糖、冇植脂末、冇麥芽糊精。我哋對我哋啲代謝差嘅老人家，同埋咧術後嘅老人家咧，佢係非常之好嘅，係非常之好㗎。特別是